personal financial planning and different life stages。咁啊呢一段咧，最主要想同大家講一講啊，究竟當人踏入唔同嘅人生階段啦，咁究竟我哋有呢個不同嘅財務上嘅需要，同埋或者財務上一啲嘅需求嘅。咁譬如話可能細個，咁可能細個就會同education 有關啦。當大個啲24、30歲，你就會諗啊結婚啊，會結婚啦。咁於是你有個職業啦，咁同一時間有 education career，即係你開始 establish 你嘅 career 啦。咁而同一時間你又諗啲會買樓咧，或者會唔會借錢去買樓咧？咁同埋你會唔會搞啲生意咧？咁我開始儲蓄你嘅財富啦。咁儲蓄財富之餘咧，亦都要諗一諗會唔會需要做財富嘅 protection 咧？即係你投資不同嘅嘢會唔會有風險？會唔會諗下有啲投資低風險嘅嘢咧？去到50歲啦，咁開始可能會做一啲嘅 travels 啦，去開始去諗下 estate planning， 即係遺產嘅一啲管理啦。然之後去到60歲，開始為退休做準備啦。咁然之後去到70歲開始咧，開始就會有一啲嘅 self concept 啦。咁到最尾真係 retirement 啦，咁就會唔會諗下啲，當然去到呢個時候其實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醫療上嘅需要啦，係咪？咁去到最尾嘅時候就真係sayonara拜拜啦。咁所以我哋話咧，其實去達到人生一啲嘅 needs 我哋好緊要。咁但係 want 咧都係可以推動你去人去更加前進，去做得更加多嘅嘢啦。咁我哋最主要我哋其實想睇咧，就喺不同嘅人生階段入邊咧，會唔會有一啲財務上嘅需要？咁而有咩方法可以幫你滿足到佢咧？咁你睇下呢幅圖啊，由出世去到20歲咧，我哋嘅 dependency stage 啦，咁我哋會有返學啦，係咪？咁返學嚟講，我哋 investment 嘅 ability 其實都比較低一啲嘅。咁去到開始 career build up，去到 single 20至30，開始可能結婚咯喎。咁我哋開始咧，如果你未結婚之前，可能咧就係會啲 study loans 啦，即係你借錢讀書啦。咁你短期內可能係主要想做啲咩咧？就係 saving for 呢個 short term goals 啦。咁可能例如買車啊，想去度假儲錢啊，或者甚至結婚啦。咁然之後，當你結咗婚之後咧，開始不停你嘅事業開始啦，就累積緊你嘅財富啦。咁於是咧，你可能咧就會需要諗一諗有啲 healthcare 嘅 planning 啊，或者會唔會做啲長線啲嘅投資？你當然要去諗一諗點樣你 secure 你嘅 family 啦，即係話我哋嘅 family 係需要儲錢去做得為咗可能你突然間病咗或者仔女病咗有冇一啲措施可以幫到你咧？咁於是你會見到咧，可能仔女逐漸大個啦，為咗佢嘅教育去儲錢啦，去投資啦，或者你嘅房屋買咗之後都要做一啲嘅供款嘅，係咪？呢啲我慢慢去到40、50歲開始，你事業慢慢一路咁升啦，你嘅財富都越嚟越累積越多啦。咁嗰陣時嘅 investment ability 開始再更加高啦，係咪？咁於是就開始去到60歲，可能60歲咧開始退休。退休嘅時候咧，諗緊 retirement 你嘅 investment ability 就要降翻低好多啦。咁因為你要做保本會多啲，因為可能去到而家呢個最高峰，然之後慢慢就減低啲高風險嘅投資，去到 retirement stage。咁可能咧，做到最尾嘅時候咧，個財務嗰個 liquidity 嘅流動性好緊要，可能就係話究竟可唔可以抗通脹咧？會俾一啲恒常嘅收入咧，即使我哋話冇嘢做都好。咁呢個就係去到你退休嘅時候會有一啲嘅諗法。咁你睇翻啦，作為一個 summary 嚟講咧，我哋話有唔同嘅 life stage 啦。咁首先第一個就 young single 就啱啱開始你嘅事業。咁所以咧，其實主要你都係透過創造啦，或者累積你嘅財富啦。咁咧就為未來嘅一啲 stage 去鋪路嘅。可能當你結咗婚啦，結咗婚嘅時候咧，咁你啱啱咧就要去組織個家庭。咁組織家庭可能有好多唔同嘅使費啦，要買屋啦，可能你會有去旅行啊，或者啲其他日常嘅生活雜費，可能之前你係唔需要嘅，而家可能你都需要去做咗。Early family 可能你啱啱有個新出世嘅小朋友，咁可能你特別小朋友你要為佢嘅教育基金啦，或者佢哋嘅醫療使費啦，咁要去儲錢嘅。咁所以你其實當你有個新嘅 baby 嘅時候，其實會帶嚟一個 financial burdens。咁所以變咗咧，
insurance 嘅 cover 咧就要增加多啲咯。咁假設有咩冬瓜豆腐，可能咁你可能變咗真係咁唔好彩 touch wood 講句，咁你究竟有冇一啲緊急嘅錢可以俾到嗰個剩得落嚟嘅啲屋企人去繼續生活咧？好啦，咁啊 late family 啦，去到嗰個初出世嘅 BB 咧，就變咗做一個青年人啦。咁可能咧，你嘅收入咧都慢慢有所增加。好啦，咁咧就開始咧，我哋話有所增加之餘咧，你要諗下啊，可能小朋友大個要去讀大學啦。咁同一時間咧，就係你為到未來，可能你會多啲嘅 medical expense 或者 retirement 咧，去再做一啲嘅投資啊，或者做鋪路咁樣。好啦，真正去到 pre-retirement 啦。pre-retirement 嘅時候咧，可能你嘅小朋友已經變咗一個可能成咗年啦，咁而 financial 一啲 independent 可能出咗嚟做嘢啊，有工做啦。咁到嗰陣時咧，其實我哋轉向嘅趨勢咧，都係會做一個 retirement planning 同埋一個 medical coverage 會增加，因為預計到未來咧，可能你老咗日漸老嘅時候咧，嗰個醫療使費會越來越高啦。咁同埋你因為冇嘢做冇咗收入嘅時候咧，你要儲一定多啲嘅錢咧，去放喺未來嘅生活嘅。咁我可能去到真正 retirement 嘅時候咧，就係最尾嘅 stage，我哋就會做一個遺產嘅 estate planning 啦，遺產嘅一啲計劃啦，咁同埋要有足夠嘅 health insurance 去貨，可能就常有一啲嘅疾病啊，嗰啲老毛病啊，或者一啲突然間突如其來嘅大病咁，都有一啲嘅現金咧，佢可以應急嘅。咁到呢一度咧，其實我哋話喺唔同嘅人生階段咧，有唔同嘅理財嘅需要啦。咁可以都上翻呢一個網咧，可以睇一睇翻啊。咁究竟人哋會點樣有啲 tips 都可以俾到大家咧？